我好多朋友喺度啊，幾廿年朋友啊，但而家有3個走咗，我好難過啊！我好耐嘅朋友啦，我哋喺度住咗40幾年㗎啦，嗰幾個朋友都走咗啦，我好難過啊！希望佢哋安息啦，遇難咗嗰啲度。我知你而家都捐咗款咧，支持佢哋受難者㗎啦。我唔係，我哋住喺廣福村，但係我有朋友喺度住，我好多朋友喺度啊，幾廿年朋友啊，但而家有3個走咗，我好難過啊！唔該。有個60零歲嘅就佢嗰日咧，佢先生休息，佢先生去抽酸都冇去，咁就遇着咁嘅火警啦。佢有想同在生家屬講，都希望佢哋可能好好生活。有希望佢哋好保重自己身體，好好地生活，繼續活落下去。我哋都支持佢嘅，我全家人都捐款俾佢嘅啦。希望嗰啲遇着火警嗰啲安息上路啦。